香港打工仔其實好簡單嘅，有個靚湯飲就夠。呢間點心鋪最正嘅地方就係有幾種唔同嘅靚燉湯。今日去灣仔食點心，一間點心專門店。去酒樓食點心一定要一大棚人，但係呢啲類似點心嘅專門店就係一兩個都可以坐低喺度慢慢食。呢度特別要講嘅就係有啲燉湯非常好飲。佢用足料啊，白菜、豬肉、瘦肉、豬肺，同埋你睇落去呢，雖然有瘦肉同埋有豬肺，但係一啲都唔油膩，證明佢飛水做得好，同埋隔咗好多油。呢啲係手工嘢嚟。佢個薑葱芥蘭都好好食，連叫點心專門店，但係佢嘅乳鴿都好好食，而且48蚊一隻。聞到好香味，阻住呢個牌，聞到好香嘅味。十起佢薄薄，炸到啱啱好，而且都幾濃味入邊，醃得。抵食啊，40零蚊，仲喺市中心。另一個就係排骨陳村粉，佢上面大量蒜蓉，所以令到個陳村粉好入味，而且排骨嘅豬油都滲晒落去。嚟到點心專門店，反而介紹一個靚湯同埋一個乳鴿，仲有陳村粉，會唔會好過分呢？食完呢間龍點心，好中意佢個陳村粉，蒜味夠多，同埋啲湯水好正。希望大家中意我分享介紹，拜拜。